咁咧就今日咧，我想分享兩張好有趣嘅我收集翻嚟嘅簽名啦。咁咧就係兩封信嚟嘅，其實係兩封信嚟嘅。咁咧就有趣在咩地方咧？我首先 show 其中一張俾你睇下先。呢個咧係湯恩比啊，即係一個歷史學家湯恩比嘅信嚟嘅，福嘅信嚟嘅，我俾你睇下。咁話說咧，我係20年前開始啦，就一路喺度收集唔同嘅簽名啦。有啲就係買㗎啦，有啲咧就親自去攞嘅，有啲係寄信去攞咁樣樣咯。咁就呢一個咧就係買嘅。咁咧就外國咧有一啲人咧係專門去咧寫信俾啲名人咧去攞簽名嘅。咁呢封信寫住啲咩咧？就係阿湯恩比咧就覆啦，就話I'm sorry。I cannot answer your questions. I am in a rush。咁啊趕時間啦嚇，趕時間就答唔到個問題。咁都簽翻湯恩比自己個名落封信度，就覆翻去，即係寫信俾湯恩比想攞簽名嘅人啦嚇。咁啊變咗一封好奇特嘅信啦，就係覆翻佢我趕時間啦，我就再答唔到你更加多嘅問題咁樣樣啦。咁咧就另一個咧就係、美國嘅 artist 啊，美國嘅一個藝術家覆嘅信嚟嘅喎。咁又係咩咧？係俾你睇下咯。咁話說咧，呢、個寫信去俾Alex Case 啊，去攞簽名嗰個人咧，就係、專業嘅收集者啦，即係專業去寫信俾人去攞簽名嘅人啦。咁佢寫咗好多封信俾Alex Case，又 send 啲書啊俾 Alex Case 咧，叫佢簽名啊，俾翻佢咁咯。咁咧就 Alex Case 咧就發覺咧好唔耐煩啊，咁咧就同佢講啦，就係話 Please do not send me more books。I'm leaving town tomorrow and I can't do more，就係 Alex Case 覆嘅信啦。咁咧就有時咧嗰啲人咧係咁 send 啲 items 咧去要人哋去簽名啦。咁嗰啲人咧就同一個人不停喺度 send 啲嘢叫我簽名，咁佢哋覺得好唔耐煩啊。咁咧就會覆翻封信話俾你聽，你唔好再send 嚟啦。咁我亦都已經同你簽咗好多啦，咁樣咯。咁就呢個兩個好有趣嘅簽名嘅 items 啊。咁當然呢個唔係我 send 俾 Alex Case 叫佢簽名嘅，因為 Alex Case 已經係唔喺度好耐嘅。咁就係咯，就係一啲專業嘅收藏者去 send 嘅，係啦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咯，純粹講下啫。好，唔該你。